要享受大厨风范的美食，就要去大厨风范。King's Kitchen 大厨风范自助餐，超过200款中西泰日美食，环境舒适，自潮装修摆设，令你食欲大增。皇帝式的美食尽在大厨风范，地址位于8261 Woodbine Avenue Unit 8。订座电话905-305-9232，食得招积，唯有大厨风范。早晨啊，各位观众，今日有加拿大传统功夫协会主席吴家文师傅上到嚟教大家咧耍另一套拳嘅喎，究竟耍咩拳呢？咁啊，首先同吴家傅讲早晨先。早晨，吴师傅。早晨，早晨，早晨。好耐冇见喎，吴师傅，最近近况如何啊？都几好。我其实咧系啱啱从中国翻嚟。中国翻嚟啊？几日咋？系啊。执得仲未 over。OK， 今次翻去系咪有啲嘢要去做咁样噶啦？其實咧，我今日咧係帶今次咧係帶兩個學員咧去廣州啊，廣州嗰度有個邀請咧，我哋去嗰度參加一個文化交流，一個 camp, 文化交流會一個 camp。OK， 呢個 camp 咧其實咧係中國僑務處係佢哋每一年都搞一兩個咁樣啲活動交流型啦。主要咧佢哋啲咧係鼓勵我哋國外啲海外啲華人啲青少年啦，可以去嗰度學習啲中國啲文化同埋歷史。咁啊，嗰個 camp 咧學習咧都係傳統功夫啊，醒獅訓練啦，同埋鐵打損傷啲常識噶。咁樣一個全部都充滿精英嘅一個型嚟㗎，所以我知道咧，吳師傅咧被咧中國嗰方面咧揀咗啦，叫佢咧喺呢邊加拿大選拔一啲人去參加嗰個嘅訓練營㗎喎，係嘛？係啊，依家咧喺中國咧一年咧都有幾個咁樣啲活動同埋 camp 咧，咁今次咧喺廣州咧廣東嘅處長咧希望我喺加拿大咧可以幫助，有時咧選拔啲精英人才啊，華人子弟啊，一年或者兩三次啊，喺嗰度感受一下中國啲文化。係啦，咁樣一個交流會嚇。咁事不遲遲啊，今日吳師傅只係帶咗呢個嘅十字戰拳喎。咁十字戰拳咧，咁啊係咪真係要十字咁耍嘅咧？十字戰拳咧，佢啲名咧有啲得意咯。係。佢啲步伐咧都係好似好啊。好啊 ，typical 啊，少林拳啲 pattern 咁樣，都係一上一落。係啊，咁咧佢十字戰拳咧，其實咧佢啲動作咧，雖然咧佢係中級組啲拳術咧，但係咧佢啲風格咧，其實好簡單，好簡單，都係為咗練功力㗎，馬步啊、實用啊、用法啊，一個好陽光、好威猛啲法勁咯。以實用為主嘅，以實用為主。點樣耍法？不如呢個時間交俾你啦。好，好似我哋好似以前 morning 啊功夫啊訓練啲方法咁樣啦。我哋抽一抽啲基本功先。然後方便我哋過幾分鐘咧，可以比較易啲上手，好冇？好 ，OK， 側步，側弓步衝拳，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劈拳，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彈腿，一、二、三、四、五。直踢，一、二、三、四、五，挑拳，弓步挑拳，
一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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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依家我哋訓練呢個組合，我哋叫跳劈拳。跳劈拳。頭先嗰個跳拳咧，佢係直上直落。呢個跳拳咧，佢係扯上去。係。停嗰時咧，拳咧係揸向耳仔啲旁邊。耳仔旁邊。劈拳咧。係。都是直立打個圈，好似劈柴咁樣。OK， 一、二、三、四、五，下一個組合咧，我哋將四個動作連埋一齊。頭先嗰四個。頭先我哋玩過幾個。係 OK， 好。一、二、三、四，一、二、三、四，再重複，一、二、三、四。呢、这個就係十字戰拳嘅其中一個組合啦，動作組合。動作組合。今天我哋學住呢四個組合先嚇，不如再做多一次其中一個。第一個咧就係呢個叫第一個組合叫做咩招式咧？啊，頭先我哋第一個組合係弓步。弓步。衝拳。首先弓步衝拳。第二咧弓步。弓步。轉身。轉身。拳。係。然後呢弹腿，弹腿，直踢，直踢，跳拳，跳拳，跳劈拳，跳劈拳，跳劈拳啲组合。咁其实咧，其实一招里边咧，我哋要练几多次咁先为之好咧吓。通常咧，如果真系练到比较熟咧，我哋上堂嗰时咧都系每一个组合咧。一左一右咧，我哋都係玩差唔多40至60遍。40至60次啊，係嘛？咁使唔使唞下㗎？中間就係連續咁樣，冇唞㗎，冇唞㗎。40至60。一直落咧，通常咧一個環節咧係20分鐘，唔停啲，唔停啲瞓。佢見到嗰個招式方面咧，正如師傅所講咧，同其他咧嗰啲又冇咁多花巧嘅動作，反而咧就好實在、好硬正嘅嚇。主要十字戰拳咧，以前嚟講係咪主要愛嚟攻人攻擊嘅咧嚇？十字戰拳咧，好似我頭先講啲咁樣，佢啲動作係簡單，主要係為咗智慧同埋實用為主。智慧實用為主嘅，咁但係咧好容易就學到嘅嚇。咁其實咧就跟阿吳師傅啦，如果想聯絡咧，吳師傅嘅話咧，咁全部隨時都可以教大家十字戰拳噶嘛，即係到中班先開始教嘅。係。係啦，到中班咁初班就會教一啲比較基本功先啦，然之後慢慢就再上。第一套拳係八步連環拳。八步連環拳啊嚇，咁呢個咧係北少林嘅其中一招，係十字戰拳，係咪？好啦，咁今日咧好多謝曬吳師傅上到嚟同大家咧去做呢一個嘅動作，同埋教大家武術嘅。咁如果今日錯過咗嘅朋友咧，唔緊要㗎，可以去翻我哋嘅網址 www.tv 咧，選擇翻呢個視頻選播就可以睇翻今日嘅功夫嘅訓練噶啦，好啦，咁啊，下次再見啦，吳師傅，多謝曬，下次我哋再學，好，再見。